向觀眾去傳遞一個信息，就係乜嘢？就係人類好弱，魔鬼好強。驅魔人係經典，因為佢好將呢句嘅說話去好好咁樣去呈現出嚟。人類好弱，魔鬼好強。不過話說回來，人類好弱，魔鬼好強，呢句說話其實又冇錯嘅喎，係咪？呢句說話其實又唔係錯嘅喎。人類的確係好弱，魔鬼的確係好強。但係人類好弱，魔鬼好強呢句說話嘅背後，其實要埋咗更加重要嘅第三句嘅說話。一切嘅恐怖片，真正嘅魔鬼撒旦嘅作為，正正不斷去隱藏好重要第三句。我唔想你知第三句係乜嘢啊？人類好弱，魔鬼好強，但係上帝好愛我哋。神驅魔人最經典，我覺得最中意嘅一幕，一對好有意思嘅電影嘅一幕，就係成套戲嘅最後，兩個神父驅魔驅到一半中場休息嘅時候，佢坐喺個樓梯嗰度咁樣去講一句說話，即係卡斯神父即係問呢條說話，點解魔鬼要咁樣樣去對我哋？然之後即係呢個嘅神父就即係靜一靜，跟住就回答，佢話：I think the point is to make us desperate, to make us reject the possibility that God could love us。佢要我哋去絕望，要我哋唔再覺得上帝仍然去愛我哋。弟兄姊妹，上帝好愛我哋，呢件事就係魔鬼最想要去收埋，讓我哋唔覺得上帝嘅愛喺度。